真係估唔到喺香港周街都係陪伴住我哋星象嘅米線霸主，竟然都會有咁嘅一日。大家平時行街應該都仲見到嗰個熟悉嘅招牌，但你又有冇發覺而家入去食碗麵加埋杯嘢飲，分半裝要成70-80蚊先至落到樓。今日想同大家傾下一個好震撼嘅話題，就係成功嘅米線神話譚仔，最近竟然傳出話做唔住，要黯然退市。到底係因為大家口味變咗，定係因為嗰碗賣到成70蚊嘅米線已經變咗自身術？而同一時間喺旺角街頭，竟然出現咗一大班內地過江龍，標榜變味飲家，搞到全場大排長龍，網民仲紛紛流露大讚，終於食到平撚淨。講起譚仔，真係好多香港人嘅雜波回憶。回返起喺2021年嗰陣，譚仔國際喺香港交易所上市，嗰時幾咁風光呀，市值幾十億，個個都覺得佢係香港餐飲業嘅奇蹟。由當初長沙灣一間細細嘅鋪頭，發展到開遍全港，甚至去到新加坡、日本、內地，仲將譚仔話變成咗一種文化。以前我哋細個去食譚仔，係因為佢夠平，30幾40蚊就有一大碗，啲隻字又親切，唔言莫言，小辣嗰啲發音真係聽見都覺得有親切感。但係時移世易，嚟到2026年初嘅今日，你再睇翻份成績表，真係令人大跌眼鏡。根據最新嘅市裝銷銷，譚仔嘅毛公數近排個股價跌到慘，利潤更加係大幅萎縮。有網民就分析，呢個成功嘅米線龍頭之所以阻唔住，最直接嘅原因就係一個字：貴。以前3-4手蚊係平民美食，而家隨便拉個過橋米線，再加個土肥雞翼，加埋杯凍泥茶，分半樽要80蚊。如果係一對情侶去食，兩個人食碗麵竟然要100幾200蚊，呢個價錢以前喺香港係可以食到好唔錯嘅西餐或者日本嘢㗎啦。大家思懷下，2024年到2025年呢2年間，香港嘅經濟環境係點？好多人嘅薪水都冇加過，但係生活成本就不斷上升。當大家開始要受住荷包過日子嘅時候，以前覺得無海位嘅10蚊8蚊，而家就變得好緊要。網上好多討論區都有人留言，話以前一個禮拜食3次譚仔，而家1個月都唔食一次，因為真係覺得唔抵。有位35歲嘅街坊同我講，佢話以前食譚仔係因為窮，而家窮到連譚仔都食唔起嘅。呢句說話真係聽落都覺得心酸。而令到譚仔更加頭痛嘅係市場總動嘅激烈程度，已經去到一個前所未有嘅地步。以前米線界係譚仔同三哥嘅天下，但自從佢哋兩兄弟合體被收購之後，好似少咗份鬥心。而家你行去旺角，簡直係另一個世界。呢排最紅嘅話題唔係邊間高級村襟開張，而係嗰啲由內地落嚟嘅過江龍米線店或者酸辣粉店。點解呢啲鋪頭會突然間血洗旺角？最核心嘅總精力就係嗰個變味任家。最核心嘅總精力就係嗰個變味任家。呢啲內地品牌，例如係嗰啲標榜重慶風味或者廣西羅黑粉嘅鋪頭，佢哋碗麵嘅定價通常只係30幾到40幾蚊。最誇張嘅係佢哋個儲麵服務係無限次嘅，只要你食得晒，加幾多次都得噃。對於好多後生仔或者體力勞動者嚟講，呢樣嘢簡直係福音。我前幾日親自去咗旺角一間大排長龍嘅過江龍鋪頭睇過，嗰條隊真係由街頭排到街尾，入面坐滿晒人，好多都係20幾歲嘅學生或者30出頭嘅上班族。有個啱啱食完出嚟嘅網民喺社交媒體上面發文，話佢用咗38蚊就食到爆一爆，仲要啲配料多到滿晒出嚟。佢話呢啲先叫平穩正嘛。喺香港咁多年，終於感受到乜叫性價比。呢種現象其實反映咗一個好大嘅深層次問題，就係香港餐飲業嘅轉型。以前我哋講究品牌，講究文化，但而家大家最睇重嘅係回報率。當一碗賣70蚊嘅譚仔，味道同以前差唔多，甚至因為標準化濕讚而少咗份人情味。而另一邊廂有一碗賣38蚊，味道更濃郁，仲可以變味加面嘅過江龍，你叫消費者點樣揀？有人可揀女話，內地啲鋪頭之所以平，係因為成本控制得好，未冇錯，佢哋嘅供應量真係好強大。佢哋由麵條、湯底到辣椒油，好多都係大 K 煲深圳再運落嚟香港，成本當然比本地菜高低好多。但係香港嘅租金咁貴，點解佢哋仲可以做到咁平？呢個就係佢哋嘅戰略，用低價換流量。佢哋唔係想喺你一碗麵入面賺好多錢，佢哋係要令到間鋪頭全日都大排長龍，從而建立品牌影響力，再慢慢誇張。先把指責譚仔好似有啲老態龍鍾。佢雖然嘗試過出新口味，例如咩麻辣火米米線、魚通米線、
但係每次加價都令到支持者流失，特別係佢哋以前最自豪嘅姐姐服務，隨住人手短缺，好多姐姐都唔係以前嗰啲咁親切，有時甚至覺得佢哋好似好趕時間咁。一個品牌如果失去咗靈魂，又失去咗價錢優勢，喺咁現實嘅生苗世界入面，真係好難生存。網上甚至有人搞咗個投票，問大家如果譚仔退市會唔會覺得可惜？結果好意外，竟然有超過一半嘅人表示無感狀或者預咗。好多人留言話，佢哋情願去食嗰啲新開嘅過江龍，起碼覺得自己啲錢使咗喺食嘢上面，而唔係幫間鋪頭交租。其實呢場米線大戰背後仲隱藏住香港人嘅消費模式轉變。2025年開始，大家北上消費已經變成常態。每個禮拜6日，成千上萬嘅港人想去深圳、廣州食酸菜魚、食潮汕牛油火鴿。大家去得返內地食到咁平、咁好質素嘅嘢，返到香港自然會有一套新嘅標準。當你喺深圳用50蚊可以食到豐富到極嘅餐飲，返到香港見到遠70蚊仲要冇乜料嘅米線，心入面自然會有一種落差感。呢啲過江龍就係睇盡咗呢一點。咁既然香港人中意想去食，咁我就索性將啲品牌開到嚟香港。雖然租金貴啲，但只要我保持到一定程度嘅性價比，一樣大把人幫襯。旺角、尖沙咀、銅鑼灣呢啲以前係本地連鎖店嘅天下，而家已經慢慢俾呢啲新勢力佔領。譚仔嘅退市傳聞其實係一個警鐘，佢話俾所有本地佬怕吞。如果你仲以為可以靠住個名，靠住以前嗰套模式就可以繼續賺錢，咁就大錯特錯。今時今日嘅收費師蟹係最冇情嘅，邊度抵食邊度好食，佢哋就去邊度。咁我喺旺角街頭訪問咗一位22歲嘅大客僧，佢正喺度排緊隊等食嗰間比妹加麵嘅酸辣粉。佢同我講，我一個禮拜得嗰少少零用錢，去譚仔食一次要70蚊，我去呢度食一次先40蚊，仲可以加麵食到飽，剩返嗰30蚊我可以去擺杯手搖飲品，可樂而不為。呢番話雖然簡單，但就係而家香港餐飲業最真際嘅寫照。其實作為香港人，睇到本地品牌陷入困境，心入面係有啲唔舒服嘅。譚仔缽梗係陪伴住我哋由90年代、2000年代一直行到嚟2026年。夠嗰陣米線香味，成功係好多人收工收學之後嘅遺跡。但商廟世界就係咁殘酷，不進則退。如果譚仔真係要救網，或者佢真係需要耗料下，點樣喺成本同售價之間攞個平衡？一味加價，只會將啲客推向總競對手。而嗰啲過江龍雖然而家風光，但都要面對香港高昂嘅營運壓力。到底呢種比賣任家嘅模式可以玩得幾耐，都係一個未知之數。不過對於我哋呢啲小市民嚟講，有種陣先有陣報，勁到網民大讚，終於食到平冷靜，其實都反映出大家壓抑咗好耐嘅消費政策。喺呢個通脹壓力爆燈嘅年代，可以舒舒服服、冇心理壓力咁食餐飽飯，已經係一種少少嘅幸福。大家又點睇呢件事呢？你覺得譚仔賣70蚊一碗，係咪真係太貴？你又會唔會去旺角排隊試下嗰啲並會任家嘅過江龍？其實無論係老字號定係新品牌，最緊要都係要做返好嗰份味道同嗰份對食物嘅熱情。希望有一日我哋可以喺香港街頭重新見到嗰種百花齊放，大家食得開心又抵食嘅情景。回返喺2010年左右嗰陣時，食碗米線真係一件好簡單嘅事，唔需要排長龍排到發火，更加唔需要為住食完呢餐下一餐要點食。而家嘅香港餐飲業好似行入咗一個死胡同，租金高企，人工高企，連帶住物價都升到唔合理。呢啲過江龍嘅出現，就好似喺一齊死水入面放入咗幾條生猛嘅魚，雖然會搞到原本嘅生態大亂，但起碼令到大家有返啲生氣。我睇翻最近嘅一啲財經報組，話譚仔國際其實都有嘗試去改革，例如加長自動化設備，用機械手臂去煮麵，希望可以減低人手成本。但問題係顧客感受唔到呢啲成本嘅減省，如果成本減咗，但價錢依然係70蚊，咁對消費者嚟講根本無依據。反而呢啲內地品牌，佢哋好識玩心理戰，佢哋知道香港人中意着數，所以品味加麵呢招真係一針見血。就算你本身唔係好大食，但見到比妹你攞個字，你就會覺得自己賺咗呢種心理暖燥感，有時甚至大過食物本身嘅味道。喺呢場旺角嘅血戰入面，我哋見到嘅唔單止係一碗麵嘅重凳，而係兩套完全唔同嘅商業邏輯喺碰撞。一套係香港傳統嘅穩打穩紮但逐漸僵化嘅連鎖模式，另一套係內地互聯網思維下嘅追求速度同流量嘅極致性價比模式。
有網民就話，以前覺得譚仔係窮人恩物，而家反而變咗中產負擔。呢個評價真係好諷刺。當一個定位平民嘅品牌慢慢偏離咗佢嘅核心價值，佢嘅衰落就變成咗一種必然。2026年可能真係一個時代嘅終結，亦都係一個新時代嘅開始。我哋做 YouTuber 嘅成日都會四圍去搵好嘢食，但係老實講，呢幾年拍嘅片好多時都係帶住一種無奈。以前介紹一間鋪頭係因為佢真係好食有特色，而家介紹一間鋪頭好多時係因為佢難得仲咁抵食。呢個轉變其實都幾令人唏噓。挺總括而言，譚仔會唔會真係黯然退市？而家仲未可以100%肯定，但佢面對嘅危機絕對係史無前例咁大。而內地過江龍嘅進攻亦都只係剛剛開始。譬如旺角嘅長龍係收費車用腳投票嘅結果。喺呢個評論正大過天嘅年代，邊個能養得市民嘅胃，邊個先可以生存落去？今日同大家傾咗咁多，都係想帶出一個中心：世界變緊，我哋嘅消費觀念都要跟住變。咁好在迷信品牌，要睇清楚啲嘢係咪真係物有所值。如果你下次行過旺角，見到嗰啲大排長龍嘅過江龍，不妨去試下睇下佢係咪真係好似網民講到咁正。同時，如果你仲對譚仔有一份情意結，亦都可以趁佢仲喺度嘅時候去食多2碗，因為你永遠唔知呢份熟悉嘅味道幾時會消失。到最後想同大家講聲，無論生活幾艱難，食飯一定要食得開心。就算係幾十蚊一碗嘅米線，只要食得飽食得順心，咁就已經係最好嘅。我哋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更多香港嘅大小事，一齊關注我哋呢個城市嘅變化。